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咁咧，今日咧又帶大家遊車河啦。而家係下晝嘅5:16啊，大概係有29度咁上下溫度啊。嗱，咁咧今日點解會帶大家遊車河咧嚇？因為我哋要由廣州，即係我哋而家喺邊度咧？我哋喺荔灣路，我哋要由荔灣路咧就去到呢個天河嚇，所以咧亦都想即係叫帶大家咧行一行啊，睇一睇我哋而家廣州咧路況如何嚇。如果我哋由老城區講緊話最老嘅老城區荔灣區咧，去到呢一個天河區路上咧會睇到啲咩景色咧？今次車河咧就係精華所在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想跟住我哋頻道睇一啲同其他地方唔一樣嘅內容我哋主要咧會帶大家咧去睇廣州唔同嘅一啲景象啦，最新嘅一啲發展嘅情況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題材足不出戶可以睇廣州嘅話咧，咁就記得要點右下角嘅訂閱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先睇睇而家荔灣路其實呢條路咧如果熟悉廣州嘅街坊就知道噶啦，即係我哋嘅觀眾就知咧，呢條路每年咧春節必定係最熱鬧嘅地方點解咧？因為呢度咧會做呢一個荔灣花市係啦，咁所以咧呢邊其實我哋見到咧好似而家呢個時間咁咧，其實佢唔會話特別旺，不過咧隔離嗰條街咧就不得之了啦我哋而家見到前面路牌，我哋向右轉咁就係咩咧？就係西華路就係話我啱先講嘅一條咧，我哋大家都知噶啦，旺到飛起嘅一條街。不過咧，我哋今日咧唔會行西華路嘅，因為我哋會行翻出去東風路，跟住咧我哋會行翻呢個東風路之後咧，就行翻轉我哋叫做撕裂南路跟住再轉翻入去環市路一直去，咁就我估計啦，應該大概半個鐘頭唔到嘅車程咧，其實我哋就有可能去到呢一個天河噶啦。咁呢個路口咧轉翻出嚟東風路呢個路口其實咧我哋正對面頂上呢條叫德麗立交啦，咁再對出去其實咧就係呢一個流花湖公園啦咁呢個公園咧犀利就犀利在咧其實佢而家咧即係都算係整得比較靚噶啦，可能同我哋印象中唔太一樣啦以前流花湖公園咧可能就相對嚟講比較即係我哋叫做唔係好主流啦咁童年回憶裏邊最多嘅係做咩咧？去飲茶但係而家咧茶樓冇咗噶啦，咁而家變咗乜嘢咧？變咗一個好似話係一個博物館嗰間白宮，但係咧而家仲喺度裝修緊咁所以而家具體出嚟咩樣未知嘅。咁而家佢喺下邊啦，我哋講過話流花湖下邊咧仲喺度挖緊條隧道嘅，咁嗰條隧道通去邊咧？隧道咧係由機場通往芳村嘅，咁所以咧後續咧，譬如話我哋呢條隧道其實都挖咗好長一段時間噶啦，亦即係話去到康王路路尾嗰段咧，一直喺度整路整到有可能有超過10年噶啦，其實都係喺度挖緊嗰一條隧道。咁整好之後咧，聽講話由芳村去機場咧，咁就會好快咁具體有幾快真係唔知啦，到時先知。咁但係咧有一樣嘢絕對係確認得到嘅咧，就係話咁樣嘅一條路咧，其實對於西面嘅叫做居民咧，即係我哋叫西關呢邊啦啲居民，如果我哋要去機場咧，咁其實行呢條路直接扮過去機場高速咁上咧，應該就會好快啦。跟住而家我哋嘅右手邊我哋俾大家睇下呢個位置犀利啦！呢個位置咧我哋叫做四馬涌四馬涌嘅嗰個廣場隔離呢度有一笪爛尾樓，爛咗有超過20年時間噶啦咁咧有啲觀眾可能話點解叫四馬涌？叫試馬涌嘛？即係一言既出駟馬難追過試馬，確實咧都可以咁叫咁兩個説法我都聽人講過。咁呢個位置咧都算係比較老西關啦。以前話聽講，我聽古仔咁講咧，就話
以前嘅講話荔枝灣咧，第一代荔枝灣咧，其實就係喺試馬涌呢個位置嘅。咁拉一直搬落去呢一個洲門啊咁樣一帶啊。咁其實聽講咧係因為以前啲達官貴人咧就唔中意住城裏邊啊，所以咧特登揾個山卡拉啲嘅地方喺城郊，咁自己揾個地買笪地圈起身，跟住咧就種下荔枝樹啊、琴棋書畫啊咁樣喎。我唔知係咪真㗎嚇，聽講係咁樣㗎。跟住而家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東風，應該叫東風西路啦嚇。咁東風西路咧最出名就係咩咧？我哋嘅啱啱行過咗啦，嘉禾苑啦，咁亦都係東風路，其實算係廣州嚟講咧無可替代嘅一條主幹道啊。點咁講咧？因為咧其實講話喺廣州一條暢通無阻，成條路都幾乎係冇呢一個交通燈嘅屈指可數嘅一條啊！呢一條係其中一條啊。嗱，咁我哋而家確實啦喺呢個東風西路。咁而家我哋往住咩方向走咧？往住向東行㗎嚇。咁呢條路咧，亦都係廣州咧，可以講係最塞車、最多車嘅一條路啦。我哋見到依個時間咧，雖然今日唔上班啊，但係咧車流量都係非常之大嘅，而且係非常之誇張。好啦，前面就已經係去到盤福立交啦嚇，咁可能咧呢條路俾大家感悟唔算太多啊。可能去到邊度咧？我哋去到先烈南路嗰個位置，歐莊立交啦。可能大家咧就會感覺到哇，廣州咧變化真係好大。因為我以前睇翻以前啲相啊，一啲記錄嘅資料咧，其實睇起身咧就環市路咧真係變化好大啊！包括係我哋啱先所講嘅先烈南路啊、環市東啊咁等等嘅呢一片咧，基本上可以叫做係翻天覆地嘅變化啦。以前咧仲係好多農田㗎，譬如話去到而家嘅我哋叫做執信嗰個位置啦，斜對面啦，冇記錯嘅地方好似叫西牛角啊，咁嗰度咧全部咧都係啲村嚟嘅，咁但係而家唔同晒咯，而家咧就靚仔到不得了啦，而家咧就係小區啦，亦都係商圈啦咁樣嘅，呢條就係盤福立交啦。大轉盤啊！行翻出嚟呢個東風西路啦嚇，咁往前行咧就係東風中同東風東。咁呢個東風西路咧，其實最出名應該大家最熟嘅就係市總工會啦，市總工會同埋紀念堂啦，其實都仲喺度㗎。包括講我哋嘅右手邊啦，紅色呢棟就係市總工會啊。我睇相同以前基本上冇咩區別冇變化都係咁樣啊。不過咧可能就稍微咧即係裝修整翻靚仔少少咁咯。但係其實咧佢都係保持翻以前嘅模樣啊嚇。咁上邊呢條咧就係解放立交嘅延伸啊。解放橋嘅一條延伸立交，咁呢邊咧起緊地鐵嘅，咁呢個地鐵咧叫13號線2期啊，咁終於有一條咧貫穿咗喺東風路地底下嘅一條地鐵線。我哋嘅左手邊咧其實就係紀念堂啦，右手邊呢度咧犀利啦嚇，呢度咧就係市府啊。以前咧就話東風路咧算係 CBD 啦，我都唔知算係第幾代啦。但係咧而家咁睇東風路嘅一啲寫字樓咧，就基本上點講咧，好多企業都唔會再選擇喺呢度啦，因為咧配套設施比較舊啊，咁所以咧
好多嗰啲硬件咧跟唔上啊，咁好多啲高新科技企業啊、外企啊或者港企啊、有錢企業咧，基本上啊都往東走啊，去晒邊咧？珠江新城啦、金融城啦，以及喺呢一個琶洲啦啊，咁亦都係廣州嘅一個叫做戰略核心嘅發展咧，就往東移嘅呢個趨勢啦。再往前就係正骨醫院啦，我哋都見得到。我聽講咧，呢啲人行天橋咧喺我哋地鐵起好之後咧，就應該係要拆㗎啦嚇。即係唔係呢條啊？講緊嘅係前面呢條啊。正骨醫院咧，可能以後都要搬㗎啦。所以咧，呢啲我哋都會記錄低啦。呢度咧本身有條天橋就拆咗啦。而家喺度起緊咩咧？起緊呢個叫做倉邊路地鐵站啊。德政路呢個位置啊，以前咧係有條天橋嘅，而家就冇咗咯。我睇住佢拆㗎。咁原來嗰啲天橋點拆嘅咧？我第一次叫做長見識啦。其實全部都係一件件嗰啲好似砌積木咁嘅啫。咁一晚時間咧，佢就嘭嘭嘭咁就拆開咗超級多幾件咁樣，跟住一件件咁就揾啲大貨車運走晒。一瞬間咧，條天橋就消失咗啦，好神奇嘅。呢度咧就係東濠涌高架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係相對嚟講咧，即係我哋叫做交通咧比較複雜嘅地方啊。因為咧前面呢個位置係會分開咧一條線係行東風東路，即係繼續行東路過天河；另外一條線咧要轉入去先烈南路咧，跟住去邊咧？行先烈南路轉入環市路咧，再去天河㗎。咁其實咧，我哋係選擇咗先烈南路呢條線啊，因為咧，我想帶大家睇一睇歐莊立交。我哋睇到啦，我哋往左行咧就係動物公園啦、黃花崗啦。咁順帶一提呢邊咧建設6馬路啊，而家咧到目前為止咧都係仲未整好嘅，即係話嗰條路咧，都仲係滑爛晒啊！可能封咗之後咧，剩翻1車道定2車道，唔記得咗啦。反正就係得一半路可以行嘅啫。咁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冇咩事都唔好去嗰邊啦，因為咧行親嗰邊咧可能都唔會話好順暢嘅。咁我哋嘅左手邊就係我哋啱先講嘅建設6馬路啦。咁我哋行返呢邊咁右手邊咧係烈士陵園啦，左手邊呢度咧其實以前咧就叫做市八而家咧市八冇咗啦變成咩咧？市八而家喺度做緊呢一個正骨醫院嗱，講緊呢個位置有條吊臂呢個位置，市八而家咧係整緊正骨醫院咁唔知道後邊咧我哋啱先見到嘅正骨醫院個位置咧，仲會唔會保留咧？希望佢會啦，因為個位置其實好方便。後邊咧，如果我哋有咗地鐵之後，上地鐵咁就已經直接去到正骨醫院啦。門口咧就有個出口嘅。我哋梗係唔希望佢搬咗嚟呢度呢度咧就扭教啲有啲隔涉不過都冇問題嘅。後邊佢會有呢一個建設6馬路嘅呢個站嘅話OK。我哋行翻入嚟呢條先烈南路，哇！大家見到咧啲電雞其實停喺路中間，好恐怖下㗎。咁其實我哋車速咧都唔算話好快，因為咧我哋喺市區咧其實係限速咧，我哋而家譬如話呢條路上咧限速係30㗎，咁其實我哋而家咧就算係都踩住個限速嚟行㗎啦。所以咧，你話大家話我哋翻嚟廣州咧開車會唔會好困難？會嘅，因為咧好多路咧佢係好慢㗎。呢個位置咧就係前面就係我哋嘅執信中學啦。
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呢一個華泰賓館啊。唔知道我哋有冇觀眾咧對呢度仲係有啲印象咧？嗱，左手邊華泰賓館啱啱俾個的士擋住咗。跟住右手邊咧就喺醫院啦，中山大學嘅附屬醫院啊。呢條路咧，其實就你話人多咧，都應該車多咧，都幾車多。咁啊，尤其係上班時間咧，呢度肯定會塞車嘅，因為咧都好多人咧送小朋友啊，即係返學啊，佢會停到喺執信呢個門口呢度咧，呢條叫執信南路啊，塞到滿嘅。呢個就執信中學側門啊。呢條就係我哋嘅歐莊立交啦。大家可以睇睇啊，而家咧變化好大㗎啦，仲係咪你印象中嘅樣子咧？據說啦，最近歐莊呢度咧又拆樓啊，但係嗰個位置拆嘅咧，我覺得係好耐㗎啦，已經講話我聽講咧好耐之前就話佢本身係屬於違章建築嚟嘅，咁所以咧就拆咗。咁啊，但係咧好多人都好驚訝話，哇！原來市區都仲會咁樣拆樓㗎喎，就係我哋而家正前方嘅呢個位置啊，叫廣東道啊。咁啊拆咗樓啊，成棟拆晒，都幾誇張啊！冚冚聲咁拆嘅喎，我嗰日睇到哇，而家仲喺度拆緊喎，噴晒水咁啊，真係犀利。咁啊正常嘅，因為呢度咧本身我知道佢係屬於違建嘅。咁我哋啊行翻落嚟呢一個呢個位置屬於邊度咧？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屬於環市路啊。呢度轉落去咧，其實就係歐莊啊、西牛路嗰邊啊。環市路大家又帶大家行行啦，因為咧其實都有段時間咧，我哋就都冇行過呢條環市東路啦嚇。不過咧，之前都講過咧，就話即係廣州咧，好老舊啊！喺呢條叫做東西向嘅走道咧，中間啊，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其實就係廣工啊，廣東工業大學啊，咁啊成一大橛啦，接近成7-8公里嘅路咧，其實佢係中間咧冇呢條道路咧去打通南北走向嘅，所以咧一旦你行錯路或者講呢度一塞車咧，咁其實你係冇路走㗎，你係走唔得去邊度啊！所以呢樣嘢先係最令人嬲嘅地方咧，就係廣州咧好多時候喺城市發展方面咧，你冇辦法去兼顧得到啊！好似我哋而家咁，如果我哋行錯路啊，即係講嘅難聽啲就係只能夠一條路咧篤到底啊！唔塞車又自可喎，塞車你啊真係搭把幾火啊！真係。咁啊一直行呢條路，而家今日咧好順嘅喎，就冇咩太大嘅問題啊，行起身都比較舒服。不過咧去到呢度咧就有啲衰啦，點解咧？因為呢個位置咧佢要並落去廣州大道啊，所以我哋見到有一個好奇特嘅現象啊，就係咧我哋嘅前方其實一條直行車道，但係咧啲車咧係唔行嘅喎。點解咧？佢想並入去我哋右邊呢條線咧，轉過去廣州大道啊，但係咧唔好意思啊，塞車啊，所以咧導致到我哋呢邊影響到咧我哋都行唔喐啊，陰公啊！不過你冇辦法啦，因為呢個位置咧冇第二條路行噶啦，好似我哋啱先所講啊。唉，
明明上橋咧係冇車㗎，橋上面都係冇車㗎，但係咧我哋就係過唔到去啊！呢條橋咧一過之後啊，扮過去其實咧就已經係天河㗎啦。所以喺廣州咧就係咁樣啊，冇辦法嘅。你塞車咧就係因為啲道路嘅規劃方面咧就唔靚仔啊！我而家見到倒後鏡後邊咧又係有兩台車塞住晒成條路，真係激死你！咁啊，一過呢條橋咧，咁就由越秀區咧大步跨向呢一個廣州主城區啊！天河區今日天氣算幾好㗎啦。不過呢條路呢，講真啊，塞車呢係意料之中㗎啦。所以呢，去到呢個位置呢，其實我哋呢或多或少呢都要塞個10分8分鐘先走得落橋啊！而且呢，佢有一個問題就係落橋嘅時候呢，佢仲會有紅綠燈啊，佢會有燈位呢控制翻車道唔同嘅車道嘅放行。所以呢，我估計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呢條車道呢，應該係啱啱好紅燈卡住咗啊！所以呢，大家都行唔喐。好啦，咁啊塞車咧，我哋就唔睇住啦啊！我哋唔塞車咧，再同大家見面啦。好啦，各位觀眾，我哋壓咗10分鐘啊！咁我幫大家省略咗10分鐘嘅呢個塞車嘅時間啊！咁咧，我哋又落咗嚟橋下邊啊！咁橋下邊咧，依度啊，天河路最叻就係咩咧？最威水就係購書中心啦。係嘛，同埋天河城啦，咁啊呢個位置呢條路其實冇咩好特別嘅地方啊，最特別就係購書中心啊，我都覺得好神奇，購書中心咁多年來咧屹立不倒啊。咁啊，我哋見到新華書店咧，其實都開始式微嘅，但係咧購書中心啊，依舊係如日中天嘅。咁啊，呢條路咧，其實點解咁塞車咧？其中仲有一個原因係因為咧，我哋嘅最左側車道啊。馬上即係叫出咗呢一個路口之後咧，佢就會變成咗一條快速交通快速公交專用通道，俗稱 BRT 道。BRT 道咧，正常情況下咧，佢係唔允許社會車輛行入去嘅，一行入去唔好意思，罰錢扣分啊！咁啊，所以咧。比較老火嘅就係咧呢個位置嚇，啲車咧其實基本上嚇都會因為呢條路咧收窄咗，跟住咧將2條車道變成咗 BRT 專用道，導致到前面呢個位置咧非常地塞車。嗱，我可以俾大家睇睇啊，好多車嗱，有啲頭鐵嘅佢唔怕㗎，直接就衝㗎啦。哇！嗱，好似我哋前面呢部車咁，佢咪就咁樣衝過去啊！嗱不過唔驚，因為有阿 Sir 啊，有阿 Sir 咧，今日咧可以行喎，太好啦！咁我哋又行啦。佢有個牌棟咗喺度啊，寫住社會車輛可以借道啊，所以咧我哋先至可以行入嚟啊。講真嚇，我開咁耐車，第一次行呢一條 BRT 車道嚇。如果平時冇阿 Sir 喺度咧，就唔使旨意嚇行入嚟呢條路咧。其實咧平時又冇乜車行嘅啫，都係呢啲大公交車行嘅。咁啊，但係咧今日呢比較特殊太擁堵啦，所以咧阿 Sir 放你哋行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有咁嘅機會啊，咁行咗出嚟呢一條叫做 BRT 車道，體驗一把呢一個無障礙通行嘅爽快我哋要出翻去啦，守規矩呢條車道咧，因為正常情況下我哋係唔行得噶而且我哋睇到啦，呢度咧處處有燈口噶 ，BRT 車道係冇燈口嘅，冇燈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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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啦，好啦，咁咧我哋嚟到天河啦，咁天河呢邊咧，我哋嘅左手邊就係體育中心啦，右手邊就正佳廣場啦。咁難得都帶大家咧，就真係體驗過BRT 車道啊！大家點個讚啦，點個關注應該都唔過分啦，係咪？既然嚟到天河咧，我哋今日想睇嘅呢個叫做廣州啦，由老西關開車到天河嘅呢一個影片咧，遊車河就差唔多到尾聲㗎啦。都係要唔好怕我吟沉講多句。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記得咧點個訂閱，跟住我哋嘅頻道咧，可以去睇到廣州唔同嘅地方、唔同嘅一啲生態同埋睇住城市嘅不斷嘅變化。好啦，邊個可以諗到以前呢度咧，全部係種田種好似我太太話齋以前天河種咩？種西洋菜噶嘛，係嘛？而家睇下車水馬龍，哇！全部高樓大廈幾靚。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就睇住咁多先啦。下期仲有更精彩，千祈唔好錯過，記得要點翻個訂閱跟住我哋視頻，跟住我哋嘅頻道咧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就到此結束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